產立足香港服務大灣區，亦都係一直以嚟為我哋大灣區嘅各位商務客户提供最極致嘅服務，令到每一位嘅客户可以融入灣區，盡顯灣區福利。即煙嘅理念咧，都係提供呢個極致服務，幫助港澳海外客户咧融入大灣區生活嘅。足不出户，落到樓可以揾到中煙，從買樓到辦手續、收樓啦、驗樓啦、裝修咧、落盤出租，我哋係提供一條龍嘅服務嘅。感謝我哋親老客户支持啦。咁我哋中煙咧會繼續秉承我哋嘅極致服務，助大家融入大灣區生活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我中煙地產阿亮啊！今次嚟到咧香海大橋橋頭堡呢邊嘅湖心時代都會大景嘅，咁佢呢邊都推出啲現樓啦，即係有啲已經係現樓啦，即賣即辦證，另外交樓時間都會比較快一啲，而且佢價錢啊，聽講話有所回落，之前賣到18,000，依家話15,000就可以入手啦，咁我哋即場嚟睇下係咪有呢回事先，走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沙盤啦，請個羅小姐為我哋介紹依家仲賣緊啲咩貨，同埋依家熱銷情況啊，大概。我哋依家喺售樓部呢個位置啊嘛，我哋依然都係賣緊二期呢一部分嘅貨。我哋依家主要賣緊22棟同埋47棟呢邊，22棟咧仲有少量部分嘅細細單位啲貨，小部分。我哋依家主要賣緊47棟呢一邊，佢個户型咧同埋22棟都係一樣嘅，最細43，然之後就到01同埋07嘅68兩房，然之後06嘅83。三房一位，05嘅89三房两位，02同埋04嘅91.几嘅三房两位，系啊，依家卖紧嘅价钱大概嘅均价系15,500。我哋之前系卖180,000，但系依家系调整翻落嚟15,000左右，系啊，都要睇单位嘅，有啲单位嘅话，好似有啲15,500都有，你拣个先咯。都系算系优惠咗啦，系啊，优惠咗好多。咁佢依家交樓嘅情況咧？47棟咧就係未滿嘅5月份交樓。22棟咧就係今年年底。其實佢呢兩棟依家喺度整緊裝修嘅啦，可能都會提前少少交。咁其他嗰啲交樓情況咧？29同埋21同埋20棟呢3棟咧係已經交咗嘅啦，係6月30號嗰時已經交曬。咁我哋睇翻示範單位情況。咁我嚟到示範單位邊啦，時代都會大景嘅，睇翻呢個。88方嘅，佢系一个两房两厅，仲有两个洗手间嘅，就是、比较少嘅。一般咧三房先有两个洗手间，佢两房都可以做到两个洗手间，就比较好啲。嗱，咁睇翻到佢有呢个门啦，3合1嘅门，入到嚟佢系冇预留鞋柜喺度嘅，我睇下有冇啊？佢有嘅，哦，呢个电箱嚟嘅，咁个鞋柜冇做啦，到时要自己做翻。OK， 入到嚟咧开间，但大概系3米4左右啦，开间。個客廳開間，咁呢度配備咗個4人飯台啦，4到6人嘅飯台。OK， 咁嚟到一個廚房係，廚房係幾大嘅呢度？廚房係 OK 下大嘅，咁係 L 型廚房啦，預留咗個雙開門嘅雪櫃位喺度，都幾大嘅。咁呢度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啦，生活陽台嘅可以擺洗衣機啦，上面係擺個燃氣爐嘅。咁佢呢邊係朝向都係朝南向喎，雖然呢度都係一個異地用品間啦，同大家講下先。咁佢呢度都係一個3米5嘅開間嘅陽台啦，同時呢度大概就係一個米五闊咁上下啦，米五闊咁上下，可以擺啲櫃喺度嘅。咁佢呢度面積段咧比較多嘅，咁呢個係比較有具代表性啦，佢有一個樹廳嘅設計，係動靜分區嘅，睇翻個客塔房先，似喎。咁佢單面兩面落床啦，就冇做到3面落床，放咗個米5床嘅，然後仲預留咗個衣櫃位啦。佢另外有一個飄窗喺度嘅。OK， 過到嚟呢邊咧就係一個。乾濕分離的一個洗手間嘅，
都比较实用。佢呢度仲有一个儿童房，其实佢呢度系二加一房嚟嘅。最后嚟到呢个主人套间啦，主人套间会大翻少少啊，放咗个米五床，呢个放米八床其实都可以，呢个米五，如果放到个米八嘅话就少一个床头柜啦，呢个都唔紧要嘅，嗱，仲有个衣柜位都留预备好噶啦。我继续睇翻最后一个套次嘅，都系干湿分离啦。都有大窗嘅。OK， 我哋再睇翻其他示范单位咧。咁我哋睇咗啲示范单位啦，都了解过呢边嘅最新情况啦。佢有啲现楼啦，有啲仲系明年就交楼嘅。咁价钱方面啦，就系比之前平咗啦，系当初系卖紧18,000，依家卖到15,000咁上下。有特别优惠情况下，啲靓楼层，即系唔系咁靓嘅楼层啦，即系底价去到15,000，即系最平嘅最平噶啦。咁呢个位置咧，算系比较较为之比较平嘅。而且佢仲支持一个直贷啦，同埋香港嗰边付款方，香港嗰边付款都比较方便嘅。咁大家如果对呢个楼盘有兴趣嘅话，可以联络我哋中轩地产啦，联络翻我哋唐生嘅。咁今期介绍到呢度啦，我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